早晨，早晨，喺邊飲茶？街坊飲茶，街坊莊去飲茶，邊度？跟住，想知道 KK 喺邊度？睇翻之前嗰段片啦，講麵食世家車仔麵嗰度啊，就係嗰度嘅隔離啦。飲茶嚟噶啦噃，睇下指定動作啦，廣東人一定要洗杯洗碟噶嘛，係咪啊？今日同大家嚟呢度呢，重點就係啲街坊情懷。呢間老店呢，都喺元朗好多年噶啦，啊，全部都係街坊為主噶啦。咁飲茶唔使講噶啦，一定係兩樣嘢行先噶喎。乜嘢啊？蝦餃、燒賣啊嘛。呢度點解我會帶大家嚟呢？重點就係呢度嘅點心全部都係手製嘅，每日由師傅親手做出嚟嘅燒賣蝦餃啊，係唔同嘅，一眼都望到啦。如果咁你都望唔到，唔好話俾 KK 聽啊！你睇下女主角有咩講先。點解肥妹？熱辣辣，好有味。幾錢啊？25蚊，都幾大粒。蝦肉。呢籠蝦餃有幾錢啊？都係25蚊。只係一籠25蚊嘅點心，仲係手作嘅，啊，每日親自做出嚟嘅，仲唔抵？超值啦！除呢樣嘢之外，鐘頭飯亦都一絕嘅喎，簡直係絕品啊！一個鐘頭飯最靚係啲乜嘢呢？講完就飯啦，佢嘅米你睇下，粒粒啊，乾淨利落啊！啊，唔係黐埋一嚿啊！嗱，呢啲就叫真材實料啦！啊，仲有頭先咪見到個湯啊？係啊，如果你早嚟嘅話，仲有湯送俾你噶。望下啲飯係咪逐粒逐粒嚟噶？嗱，呢個鐘頭飯30蚊㗎咋？你去邊度揾啊？我哋傳統嘅一盅兩件就係講呢啲㗎啦。今日仲加埋個湯，冇味精嘅湯，啊，清清地，連個女主角都欣賞嘅話。我個女主角好奄尖㗎，飲湯唔係個個湯都飲㗎。當然我哋港式呢個嘅飲茶食點心裏面亦都唔可以少嘅就係腸粉啦。哇！呢碟腸粉你望下幾靚仔，呢碟蝦腸啊足夠份量，蝦仔又大啊。KK 飲茶絕對唔可以少嘅腸粉，你睇下佢煙煙韌韌幾靚仔啊！一個叉燒腸，一個蝦腸，都係 KK 嘅至愛啊！食飲茶點可以少佢啊26蚊。係咪夠晒性價比啊？26蚊啊！你睇女主角嗰啲表情就知道條腸粉有幾好食啦。仲未算啊，原來佢用啲豉油都好靚啊！唔好睇少啲豉油啊，豉油都係靈魂嚟㗎。睇下個環境先，嗱，呢度嘅營業時間呢，朝頭早5點到3點，下晝跟住6點到凌晨3點啊，即係話俾你聽有夜茶飲啊，價錢亦都係一律嘅，早午晚啊都係咁嘅價錢，係咪街坊生意啊？真係全部以街坊為主㗎。繼續出場嘅當然係女主角至愛嘅山竹牛肉多喼汁啊，你睇下幾靚。幾大嚿？唔係我講㗎，聽下女主角點樣講呢嚿牛肉。醬係咪川貝啊？川貝啊？炸嘢嗰啲啊？
續出場嘅當然就係叉燒包啦，呢啲叫傳統叉燒包啊，唔係嗰啲預製菜嗰啲啊。淨係睇呢個叉燒包真係值回票價噶。呢個叉燒包唔使25蚊噶，原來包點仲平啲噶，一籠叉燒包都係賣21蚊，問你抵唔抵？哈哈！你睇下女主角食完一個口都未停嘅，第二個又要開嚟俾大家望下啦，熱辣辣香噴噴，點忍得口啊？食到呢度仲未夠啊？差唔多啦，我哋都食咗，數下幾多樣嘢，俾大家睇下幾錢先。有幾錢？包點21蚊，21蚊幾多啊？其實 KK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個早餐唔係好多地方有得食嘅，因為呢啲港式嘅點心手製嘅已經冇幾多地方有噶啦，所以真係希望佢好好保存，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嚟幫襯下啦喎。今日係咁先啦，拜拜。